好，各位法師、各位居士，今日我哋繼續講，大家一齊研習唯識30頌。咁我哋上次咧就講到善心所，善心所裏邊咧有11個嘅，每一個人都有噶啦善心所，只係程度上嘅深淺。有啲人咧啲善心所好深嘅，有啲人善心所就淺嘅。咁善心所裏邊嘅咧，我哋已經講咗係信心所、慚心所、愧心所同埋無貪心所。咁跟住我哋繼續講呢個無瞋嘅心所。我哋先睇睇成唯識論係點樣解釋呢個無瞋心所。云何為無瞋呢？咁咩叫瞋呢？咁瞋者激怒厭悶，好激怒好厭悶。通常瞋呢就同埋恚一齊用嘅，瞋恚所謂。恚咧就係憤恨怨懟，叫做恚啦。咁無瞋咧即係如果我哋用一個籠統嘅譯法咧，呢個瞋咧叫做 anger， 無瞋 non-anger 啦。advaita 就係佢嘅梵音嚟嘅，梵文嚟嘅。咁成唯識論點樣講咧？云何為無瞋呢？依苦句，無恚為性，對治瞋恚，作善為業。咁呢個無瞋咧，即係對咩咧？對苦即係呢度講個苦咧，就個苦果。苦句咁即係個苦因，苦果苦因乃至一切違逆不順嘅境界咧，都唔會產生憤恨怨懟嘅，都唔會產生嘅。有啲人對於逆境啊，對於煩惱啊，對於呢個違逆嘅境界咧，就心唔開心，甚至乎產生怨懟、謾罵、憤恨、厭倦，咁有啲咁嘅情況嘅喎。咁呢個係對於苦嘅因同埋苦嘅果都唔會產生瞋恚嘅，咁叫做無瞋。咁通常我哋點樣會使到我哋會瞋恚咧？使到我哋會憤滿怨懟、怨恨怨懟咧？大多數嘅怨恨怨懟咧，都係來自因為我哋有痛苦啊嘛，因為有煩惱啊嘛。當人面對痛苦嘅時候咧，佢會產生好多好激情嘅怨恨嘅、個憤恨嘅、厭惡嘅。咁提起苦咧，喺佛經上面咧係講咗好多呢個娑婆世界嘅苦況嘅。咁如果從三界嘅角度去睇呢個苦句咧，就係話三界裏邊有苦、壞苦、行苦。對於苦、壞苦、行苦都唔會產生怨懟、憤恨、激情嘅。咁提到呢個三界嘅苦咧，呢度咧係或者講多幾句，等大家知道，哇，其實人生嘅痛苦都唔少嘅喎，好多嘅喎。通常學佛嘅人咧，第一課咧就要知道，咁呢個人生係苦或者個樂咧，有幾多苦咧？咁有好多人都唔知嘅喎，有好多人活喺苦中唔覺得苦嘅喎，習以為常就唔覺得苦嘅啦。雖然係痛苦啫，佢唔會覺得苦，即係好似生老病死，大家要面對嘅。咁但係既然都會嚟啦，咁就唔會對生老病死產生任何嘅但係有啲人都會嘅，產生恐懼啊，產生抑鬱啊咁樣。通常咧習慣咗，咁我哋不妨將苦呢件事咧再講多兩句啊。咁我哋呢個世界係叫做娑婆世界啊嘛。娑婆咧就係其實係一個梵文嚟嘅，薩哈。咁娑婆係點解咧？原來娑婆咧就係話忍受咁解 ，endurance。忍受咩啊？就忍受呢個痛苦咯。我哋對呢啲痛苦，通常我哋眾生咧習以為常地忍受，就唔去改
唔會唔會諗辦法去改變佢、改善佢或者係超越佢。當你感覺你有痛苦，你想找尋辦法去避開呢啲痛苦，或者甚至乎滅除呢啲痛苦，咁你對人生呢，就有一個慾喺度啦。有慾咩啊？我想去除痛苦。我唔要痛苦，人生個個都想去除痛苦噶啦。娑婆世界有咩痛苦呢？我要去除嘅痛苦呢，總相有二苦三苦，別相有八苦。呢啲好多人都知噶啦，尤其是睇過佛經有一段時間嘅人咧都會知嘅。簡單嚟講咧，我哋將佢總相嘅二苦簡單嚟講佢啦嚇，有內苦同埋外苦嘅喎。內苦啊，身心即係講個人嚟講啊，講個人呢個二苦講個人嚟講，有身心嘅痛苦。身有咩痛苦啊？身有色蘊嘅痛苦咯，色蘊就係生老病死嘅痛苦咯。心咧有感受嘅痛苦啦，受想行識嘅痛苦，四個蘊嘅痛苦啦。咁當然受想行識咧就苦受、樂受、不苦不樂受、憂啊、喜啊等等。咁同埋其他嘅想同埋行咧，即係包括咗所有嘅煩惱，好多呢啲大煩惱、小煩惱啊，憤啊、恨啊、驕啊、喘啊、狂啊、無慚無愧啊、掉舉啊、昏沉啊、猜疑啊、懈怠放逸、失念啊、散亂啊、貪嗔痴慢疑惡見等等嘅煩惱，呢啲心嘅煩惱，身心我哋都有呢啲煩惱嘅喎。所以如果你認為幾好啊，人生冇嘢啊，冇咩痛苦啊咁，點解你成日講痛苦？點解你哋啲佛教嗰啲人士成日都話有痛苦嘅？我冇痛苦嘅咁，冇痛苦？生老病死唔係痛苦啊？所有嘅憤恨嗰啲情緒啊，驕啊、喘啊、狂啊、自殺啊、仇殺啊嗰啲產生痛苦嘅喎。呢啲係嗱，我先講內苦啊，講身心啊。外苦咧，一切外境嘅逼迫，旱災、風災、水災、火災、瘟疫、地震、戰爭，從長遠嚟講，呢啲咁嘅戰爭啊、地震啊，其實都係共業所招嘅噃。長遠嚟講，唯心所現、唯識所變嘅都可以改變嘅。只要人係改變佢嘅心識，自然可以改變。但係我哋呢度咧就唔講呢度啦，唔講呢個道理啦，係講痛苦嘅道理。我哋有內苦、外苦，有冇人唔承認㗎？冇嘅，冇痛苦嘅，我冇煩惱嘅。又有咩痛苦啊？冇痛苦，你哋咁消極嘅痛苦咁。佛教徒講痛苦，唔係消極地講痛苦，係講完痛苦之後咧，認識咗痛苦，然後點樣啊？分析呢啲痛苦嘅原因。除咗分析痛苦嘅原因之外咧，仲有點樣咧？揾解決痛苦嘅方法，去除呢啲痛苦。不單為自己揾方法去除呢啲痛苦，為一切眾生揾方法去除呢啲痛苦，唔會活去受呢啲痛苦，唔會消極地去受呢啲痛苦。所以佛教徒係特別積極嘅，因為佢想用各種嘅方法去除呢啲痛苦啊嘛。正係佛教徒非常積極啦，因為點解啊？佢知苦拗法啊，知苦拗道啊，總比有好多咧係有痛苦我唔知啊，咁痛苦嚟咪受咯，盡量唔要痛苦咯，我盡量要追求快樂咯。咁咩係快樂啊？咁我感官享受咪得咯，我有錢有財色名食睡，我全部有啦，咁我咪快樂咯。咁係咪真係你有咗財色名食睡就會好快樂呢？就根據好多嘅研究，好多嘅分析，有咗財色名食睡都一樣係痛苦嘅噃，有一樣感到唔快樂嘅喎。關於呢一點呢，我哋以後再可以慢慢去解釋，或者慢慢去了解嘅。咁我哋先而家講痛苦啦，就係話，如果你完全唔知道有痛苦，認為講親痛苦真係消極嘅，我要避免痛苦嘅，即係咩呢？即係掩耳盜鈴啊！我唔要聽，我唔要聽有痛苦咁，你唔要聽就冇痛苦嘅啦咩？咁你點解要成日講啊？咁
成日講我哋可以揾方法去對治痛苦咯。痛苦通常係點產生㗎？就因為你有煩惱咯。煩惱點樣產生㗎？因為有執着咯。咁我要揾呢啲方法，我咪破執咯。破執可以解決咗我嘅痛苦，亦都可以解決你嘅痛苦咯。幾積極啊！非常積極嘅喎嚇。咁呢個知啦嚇。咁除咗二苦咧，仲有咩咧？從三界嘅角度嚟睇，有苦苦、壞苦、行苦嘅喎。苦苦咧係咩咧？從欲界嘅角度，我哋而家做喺欲界，住喺欲界啊嘛，有情欲啊嘛，財色名食睡有情欲啊嘛，比我哋更高級嘅上面另外一種 existence 一種生存狀態嘅人咧，就叫做色界啊。色界嘅痛苦少好多嘅，比我哋快樂到千千萬萬倍嘅。因為點解啊？因為佢起碼少咗男女嘅情欲。男女嘅情慾會產生好多痛苦嘅，咁啊呢個叫裏邊，但係仲有苦叫壞苦。無色界嘅咧，無色界就更上一層咯，比色界更加快樂嘅喎。無色界啊，有冇痛苦啊？無色界根本物質都唔存在嘅啦，只有神識存在。吾之大患在吾有身啊，及吾無身，吾有何患呢？老子講就係因為我哋有物質，有呢個身體，我哋先係有大患啊嘛。連色界都有身體，去到無色界無身體，無身體快樂千千萬萬倍，但你仍然有痛苦，嗰啲叫做行苦。所以三界無安，猶如火宅啊！你唔好以為天人欲色界無色界冇痛苦，一樣有痛苦。當然我哋嘅痛苦次性咯，色界同無色界嘅痛苦咧少好多好多嘅，比係快樂無比嘅，可以講得係。咁所以三界嘅眾生都係有痛苦嘅。嗱，簡單嚟講啦，呢個世界嘅眾生身心本來即苦啦。點解身心本來即苦啊？正我冇講過噶啦，身心都有痛苦咯。如果我哋用總相嚟講咧，有咩咧？人有八苦：生苦、老苦、病苦、死苦、愛別離苦、求不得苦、怨憎會苦、五蘊熾盛苦。人唔可以冇能夠幸免得呢八種痛苦。呢啲總相痛苦嘅總相同眾生個人去睇，呢啲要慢慢分析嘅。大家不妨好積極地認識咩叫痛苦，好積極地知道呢個世界有咩痛苦，然後好積極地去改善佢，好積極地去修行改善佢。咁呢個就佛法其中一個我哋要達到嘅目的啊！身心本來係苦，再加以外界嘅苦況咧，天災人禍啊、勞役啊、寒熱啊、戰爭啊，再加身心上顧名苦，即係兩種苦，即係外內都苦。一切為逆嘅事情逼迫身心，苦係指欲界嘅苦，即係話自己個人嘅痛苦，社會國家外界加落去嗰個人嘅痛苦。有好多國家咧，有好多貧窮嘅，有貧窮嘅痛苦；有好多國家咧，富裕嘅，有富裕奢侈奢華罪惡嘅痛苦。呢度就係呢個欲界嘅痛苦啦。壞苦咧，壞苦就係一切順意嘅事，順意嘅時候當然好啦，但係佢會變壞嘅噃。天人就算喺天上嘅天人，佢嘅壽命千千萬萬年啊，時常享受快樂嘅。但係一到佢享受快樂嘅時間完啦，呢個因果關係完嘅時候咧，佢就有五衰相現嘅咯噃。五衰相現，即係五種可以睇得出佢就嚟要完結佢嘅生命，叫做五衰相現。大家可以喺呢個網上咧係揾下咩叫五天人，天上嘅人有五種衰相現嘅時候咧，佢就要死亡噶啦。雖然佢有快樂，諸樂無常，生時為樂，壞時逼迫身心。所以當佢個報盡嘅時候，雖然有禪樂報盡嘅時候咧，仲要墮落其他五道受生死苦。其他五道係咩啊？而家係天道啊嘛，佢係天上嘅人啊嘛。其他嘅地獄惡鬼畜生等等咯，又係要跟帶住佢嘅業力，從天人裏邊又墮落翻，又投胎咯。好啦，行苦啦，行苦係無色界嘅痛苦喎。行苦佢哋無色界嘅神識咧，時常都喺禪定之中，時常安樂嘅。
但係一切法都係因緣所生嘅，變化千流。不單欲界有各個苦，無色界嘅眾生亦都有生滅變化嘅。佢仍然有思維上嘅生滅變化，佢冇身體上嘅死亡嘅生滅變化，佢冇咗物質，但係佢有思維上嘅生滅變化。仲有好多根本嘅煩惱、根本嘅我執，仲係不斷咁呢啲種子、心識嘅種子不斷變化。因為變化呢，而仲係感覺到呢啲變化嘅痛苦。嗱，我哋平常欲界嘅人咁粗俗嘅眾生喺呢個欲界呢，時常我哋嘅變化，我哋感覺痛苦啊。但係我哋心念嘅變化，我哋唔明白佢心念變化嘅痛苦嘅喎，唔察覺嘅喎。即係話嗱，我呢一個時刻，我諗安樂嘅，我好快樂，咁起碼都有少少個快樂嘅感覺啊。下一個時刻同人哋鬥氣，同人哋吵鬧，就即刻有鬥氣吵鬧嘅痛苦啦。咁呢啲咧粗嘅咧可以感覺得到，可以欲界嘅人咧感覺得到，但係好多人都唔知㗎，情緒爆咗嚟先係知嘅。但係喺無色界嘅眾生，佢神識咁清淨咧，佢感覺到每一個念頭不斷係變嘅。其實我哋個念頭不斷變嘅喎，一分鐘裏邊有55個念頭喎，變得幾快啊！善嘅、惡嘅、不善不惡嘅變得幾快啊！貪嗔痴殺盜淫妄等等不斷變嘅喎，一時好一時壞嘅喎，我哋唔覺察啫喎。但係無色界嘅眾生，佢喺禪定裏邊好覺察自己念頭嘅變化嘅。當佢覺得點解我念頭仍然係咁變化咧？呢啲咁嘅生滅變化，我真係痛苦㗎。咁佢都有呢種痛苦嘅喎。佢雖然享受千千萬萬年嘅生命啫喎，雖然佢冇咗物質嘅負累，有物質就有負累。通常我哋欲界嘅眾生不斷追求物質名利，但係原來啊，有物質就有痛苦啊！老子一早就講咗啦，老子嘅《道德經》，吾大患在於吾有身啊嘛，及吾無身，吾有何患呢？我哋嘅問題就係有個身體啊！佢話老子講嘅，一切因為你追求物質，執着咗物質，所以有執着物質嘅痛苦，叫色蘊嘅痛苦。所以喺行苦上面講咧，就冇呢啲痛苦噶啦，冇咗呢啲咁嘅物質嘅痛苦。但係佢有思維上好微細嘅心識嘅思維，不斷咁生滅變化，會變。喺三界裏邊咧，就係有不斷變化嘅，叫做無常，不斷咁變化。你知道變化有好多種變化嘅喎，最基本嘅係有咩嘅變化咧？有啲係漸變嘅，即係慢慢變化嘅；有啲係巨變嘅，每個念頭都在變化嘅。呢個漸變咧就好慢嘅。呢個 BB 生出嚟啦，係嬰孩啦。慢慢就變咗，就係兒童啦，兒童慢慢就變咗少年啦，少年就變咗青年啦，青年就變咗中年啦，結婚啦、生子啦、揾找工作啦，中年之後就變咗壯年，壯年變咗老年，老年變咗咩咧？死亡啦！佢不斷變化嘅，呢種係不斷變化嘅，呢個物質上嘅變化，呢啲變化咧就叫做漸漸嘅變化，但係有啲變化得好速嘅噃，念念變化喎，念念生滅無常喎，念頭上嘅變化喎。呢個所以我話12緣起嘅流轉門咧，有啲係循住佢個整個人生嘅過程嘅變化，一念都有生滅住業滅嘅變化。喺好高嘅境界嘅無色界天嗰啲天人咧，享受千千萬萬年嘅壽命，冇物質嘅追求，成身心對物質嘅執着已經度脫咗，但係仍然之後心念上嘅變化，因為而咁產生痛苦，仲未可以超越生死六道輪迴。當佢享受咗無色界嘅福報之後咧，佢仲要隨住佢嘅業緣而墮落到其他五道之中啊！咁呢大家要知道，所以我喺度就講開呢個non-anger 無瞋咧，就提一提，因為無瞋即係對
苦唔會產生怨懟啊嘛，對苦唔會產生激憤激怒啊嘛，咁你都會知道呢啲苦點解會產生激憤激怒、產生煩惱，情況就係咁。但係如果你對呢啲苦完全冇親威嘅，咁你就係無親修得好好啦。但係可能你一日就得，一個念頭就得，2日、3日、4日，你要每一個念頭都係無親啊！要聖人先做到啊！但係我哋要修行咧，就係 don't give up， 唔好失望，唔好認為唔得，一路咁去修行啦。咁就好啦。咁你個無親啊，咁啊，我講完無親啦。嗱，咁仲有一樣嘢，仲需要未完嘅喎，就係話咩咧？就係無親嗰個性格係點嘅咧？我哋未講喎。啊，呢個無親啊，呢個就係無親，佢嘅性向係咩咧？無威即係無親威，冇咗激憤，冇咗怨懟噶啦。如果你有激憤有怨懟嘅咧，即係你冇呢個善心所。大家仲有冇發脾氣啊？有啊嘛。你同呢個善心所唔相應啊，你同無親嘅善心所唔相應。咁你同邊個心所相應啊？同煩惱心所相應。你發脾氣、情緒激動、抑鬱、嬌喘狂、妒忌、懷疑。咁你就咩啊？你呢個業，你呢個善心所叫做無親咧，同你唔相應啊！你快啲同佢做朋友，要同佢相應啊！你點樣可以相應啊？點樣可以同無親相應？第一件事你要了解呢啲痛苦先。一到痛苦嚟你就憎恨噶啦嘛，你就怨懟啊嘛，仇恨啊嘛。你了解呢啲痛苦，你就原來呢種痛苦咧，一切法皆空。呢係因緣所生法，我說即是空，亦名為假名，假名亦名中道義。未曾有一法不從因緣生，是諸一切法無不是空者。原來呢啲咁嘅痛苦咧，短暫無常苦空係無我嘅。咁你慢慢，你知道苦啦，知苦就拗法啊嘛，知苦就悟道啊嘛。當你悟道咧，你就會邁向智慧啦。咁所以無親咧，點解要講無親咧？點解要拎大個苦出嚟咧？就係要你知道呢啲苦，你知道呢啲苦先認識咗呢啲苦。即係咧，如果我哋用現代嘅言語講咧 ，you have to know your problems first. What are the problems? If you know the problems， 即係話 identify the problems。當你認識咗呢個 problem 嘅時候咧，就要點啊？揾出滅除痛苦嘅方法。Find out the causes of the suffering, and then you design a method to end suffering, and then your suffering is ended。呢個就係咩咧？就係佛陀所講嘅四聖諦啦，苦集滅道啦，好重要啊！佛陀所講嘅四聖諦，初轉法輪就係講四聖諦。佛陀成道之後咧，向5位比丘説法，一開始咧就講苦，就係話大家要了解呢個痛苦，集滅道，即係話將呢啲痛苦滅除嘅時候咧，就邁向聖道啦。咁所以我哋一定要唔好避開痛苦喎，唔好掩耳盜鈴喎。鴕鳥將個頭埋落去個沙度咧，認為獵人唔會捉到你喎。生死無常會捉你嘅喎，唔係你埋個頭落嘅沙度唔睇就得嘅咯喎。你唔講痛苦就冇痛苦啦咩？你要認識痛苦，不怕痛苦，不怕痛苦，找尋滅除痛苦嘅方法，係有意義地活下去，而邁向無上正等正覺。呢個從現代心理學嚟講咧，就係 logotherapy， 意義治療，有人生嘅意義。人生嘅意義就要了解痛苦，知道痛苦啊，所以佢嘅性向咁作用咧，就對治親威，慢慢帶動你去作善業。無親咧，會慢慢你知道有呢啲咁嘅情況之後咧，你就點樣會帶動你作善業啊？你知道呢個痛苦，你自然就發起一個慈悲心，不單你想去除你自己嘅痛苦，你能夠帶住眾生一齊去除痛苦，你自然就係做緊善業啦。好啦，咁我哋係講呢個
無親就無痴啦。我哋開始講無痴嘅心所啦，因為講完無親啦，無痴心所 amoha non-delusion 啊。云何無痴呢？咩叫無痴呢？於諸理事明解為性，對治愚痴，作善為業。無痴係點解呢？即係話對於種種嘅道理，佢嘅事情能夠清晰咁明了，清晰咁了解，唔係蒙查查嘅所謂，唔係話咩都唔知啊，咁唔係。對於佢嘅道理，佢嘅事情，我唔願意聽啊，所以我唔想知啊咁。咁你點會去了解道理啊？這裏所講嘅所指嘅道理，喺呢度所講嘅道理咧，呢啲道理係屬於善性嘅道理。你向追求惡性嘅道理就唔係無痴啦。痴即係愚痴，冇智慧啊嘛，冇智慧 delusion 啊嘛。你追求惡性嘅道理咧就冇智慧啦。呢度個無痴嘅意思咧就係話佢對於種種嘅道理、種種嘅事情能夠清晰了解，而呢啲道理咧係如實善性、清淨性嘅道理。咁呢啲就係咩咧？就係佛理所三藏十二部佛經所講嘅無盡咁多法寶啊！嗱，例如我舉幾個例啫，佛經裏邊無盡咁多佛法嘅智慧啊！我舉個例，佛理所講嘅苦空無常無我啊，呢啲就係智慧嘅道理。生命十二緣起嘅流轉同還滅，智慧嘅道理。因果報應業力輪迴嘅實相。乃至心經所講嘅照見五蘊皆空，度一切苦厄；乃至金剛經所講嘅修一切善法，識得阿耨多羅三藐三菩提，等等等等，數之不盡啊！佛法裏邊嘅寶藏，令到人帶領去到無痴嘅境界，嗰個寶藏啊，多到浩如煙海。佛法寶藏浩如煙海。每一部經都有佢令到你無痴嗰個能力，遠離愚痴嘅能力。但係請問閣下有冇涉獵呢？有冇去追尋呢？今日開始你會㗎喇，因為你知道原來佛法就係追求智慧啊！呢種智慧就令到我哋帶住我哋咧同善心所相應啊！如果閣下咧對所有嘅善性嘅道理完全唔想知嘅咧，咁你就唔係無痴噶啦，你就係痴，就唔係無痴。但如果你唔係我好想追求道理，我好想追求宇宙嘅真理，咁你就開始踏入無痴善心所謂第一步啦。咁呢個就係呢個無痴啦。咁佢嘅性格，呢個無痴心所你嘅心理作用嘅性格係點樣咧？佢好中意明白嗰啲真正真實嘅義理嘅。佢好中意，我想知道呢啲，有好多人唔想知嘅喎。因為好多居士屋企時常即係想時常都同我哋講喎，我叫我個仔啊嚟聽經啊，佢唔嚟喎，要咗好耐都唔嚟啦。呢啲係迷信嚟嘅，唔去聽，佢唔願意明白了解咯。唔係喎，觀成法師講嗰啲有啲現代心理學嘅喎，呢啲迷信嘅嘢我唔學嘅咁。現代心理學我咪學心理咪得咯，使乜學你佛法啊咁？即係佢冇呢個想明白了解嘅意願咯，佢冇呢個意願咯。佢嘅作用咧，佢嘅作用係對治愚痴，對治。如果你能夠無痴，咪對治愚痴咯。你對治到愚痴嘅時候，你自然增加你嘅智慧。你自然增加你嘅智慧嘅時候，你就會開始作善業啦，你就唔會做惡業啦。如果社會上個個人對於真理都追求，個個人對於善性嘅事情都想做，呢個社會就變得清淨㗎咯。好啦，咁我哋呢啲叫做無痴嘅心所，係已經講過啦。好啦，我哋再講多一個咧，就係勤嘅心所。呢個善心所係勤心所啊 ，utsaha，亦都有人譯做 virya，virya。但係我睇過咧比較貼切啲嘅應該係 utsaha。
，virya 係精進，係精進咁，virya 係精進咁解嚇。呢個勤咧，如果你有啲，所以有啲經論裏邊咧講呢個善心所咧，就唔係勤心所嘅喎。唯識30仲係講勤心所啦，有啲唯識嘅論師咧就中意講係精進心所都得嘅。咁嗰個咧個翻譯嘅咧係應該做 virya， 就唔係 utsaha 啊。如果用英譯咧係 diligence 嚇。成唯識論點講咧？佢話勤為精進，於善惡品修斷事中，勇悍為勝，對治懈怠，換善為業。勤係咩咧？精進不懈，對於界定為三無漏學，能策勵精勤。即係對於善性策勵精神，即係啫。勤心所唔係勤力對於惡性嘅事，因為點解啊？我而家係講善心所啊嘛，佢唔係勤力做惡心所啊嘛，佢係勤力喺善心所啊嘛。所以呢啲無貪無瞋無痴都係同善嗰個相應。如果你冇善心所，如果老實講，如果你冇善心所，你今日都唔會喺度聽我講經啦。講點解啊？因為已經落咗三惡道咯，地獄惡鬼畜生咯，仲點學啊？你一定有善嘅心所，你先至會聽到善法嘅，因為你有善嘅因所，點解？因為你就有善嘅因啊嘛，你種落咗善因，所以我哋好重要種因噶。你種下嘅因先有個果噶嘛，你全無善因嘅，就只有惡嘅嘛，就地獄因咯，地獄餓鬼畜生嘅因啊，就係咁啦啊。咁所以精勤不解，對於善法界定為三無漏學啊。戒係咩咧？止惡行善為之戒。定咧，息慮妄心啊，去除自己嘅妄心啊。慧咧，斷惑正真。即定者就咪即係止咯，慧咪即係觀咯。止乃復結之初門，觀乃智慧之由籍咯。觀就要係智慧，提高你嘅智慧嘅啊。咁啊，就係呢個係勤嘅心所。佢嘅性格咧，勇猛精進。勤心所強嘅人咧，好勤力噶，好勤力噶，佢唔會疏懶嘅，係佢嘅性格就係勤力。所以你見到啲人好勤力嘅咧，佢個勤心所啊好強嘅。嗰啲唔勤力嘅人，個勤心所好弱嘅，咩都話唔得噶，我唔得，我唔受到呢啲壓力噶，我唔做得啊，我咧受啲壓力，我心跳啊咁咯，好多都係咁，或者真係心跳，咁你睇情況咯。真係壓力心跳嘅，咁你咪要調息咯。咁你要揾出你心跳嘅原因喺邊度咯？係咪一個藉口嚟嘅咧？好多時你會用好多藉口去加強自己嘅不勤嘅喎。好多時自己係揾藉口嘅喎。所以你要留意呢樣嘢，勤心所啦。咁佢嘅作用咧，呢個心所嘅作用咧就係對治懈怠，成就圓滿善業。我記得我哋好耐以前咧讀中學嘅時候咧，有一年讀完 Form 3啦，咁老師中意喺我哋啲書度寫一個贈言嘅。咁有位老師咧贈咗個贈言寫落嚟咧，我成日都記住嘅。業精於勤而荒於嬉啊！即係話任何嘅做嘅嘢咧，精於勤，只要你勤力咧，你自然越嚟越精噶啦。而荒於嬉，即係話你成日嬉戲唔想做嘅，咁你做唔到噶啦。所以出家人係好勤力嘅喎，出家人要學習了脫生死。通常咧喺好多電影啊書籍裏邊咧描述出家人係點樣啊？清靜無為，喺個寺院度咧掃兩片樹葉就翻嚟打坐，打完坐之後咧又打鐘，咁之後咧喺個庭院裏邊咧就係好悠閒嘅。哇，唔係喎，出家人啊，即係非常忙碌㗎，4點零鐘又要起身，早課。午齋晚課，5堂功課，日日都要做5堂功課噶啦。仲有子務咧，仲有如果你發大慈大悲嘅心腸去度眾生咧，講經說法咧，
仲要建寺咧，維持廟寺嘅開支咧，好多工作嘅喎。但係所有呢啲工作咧，都係咩咧？都係勤心所嚟嘅，都係無貪心所、無親心所、無痴心所，都係信心所。所以喺出家人喺寺院裏邊精勤勇猛咧，完全係培養善心所嘅11啊！日日都培養緊善心所啊！每做一樣嘢，一係就自利，一係就利他噶。咁咪培養善心所咯，係好忙嘅。出家人啊，非常之忙嘅。我記得好耐以前有啲電影話，出家披咗袈裟事更繁啊！咁唔係披咗袈裟事更繁，披咗袈裟之後咧，佢嘅修行好煩嘅，繁忙嘅繁喎，唔係煩躁嘅煩喎，佢係好忙碌㗎，修行又要做好多事情要做嘅，又要做眾生，又要學戒啦，又要修定啦，又要啟發智慧啦，仲要咧好多過堂啦、火頭僧啦、雲水非常多工作嘅。但係原來呢啲全部係磨練嚟嘅喎，全部係令到我哋喺忙碌裏邊咧磨練咗一種嘅修道嘅性格出嚟嘅。咁呢個修道性格咧，全部邁向善心所嘅培養。但係咁喎，喺善心所嘅培養之中咧，如果你唔識得管理自己嘅情緒啦，所謂你唔識得修行嘅方法咧，你會喺度搞煩惱嘅喎。因為點解啊？你唔懂佛法，或者你對佛法嘅修養唔高嘅時候咧，你喺裏邊鬧交咯。又冇人你指導你、領導你，咁啊一盲引眾盲，雙人入火坑咯。所以亦都要好，你要點樣啊？你要點樣啊？你要擇法啦。擇法係咩啊？五別境裏邊有咩啊？欲、勝解、念、定、慧啊嘛。慧係咩啊？揀擇啊嘛。揀擇唔係話挑剔嗰個揀擇喎。你有智慧地去學習佛法，你應該去邊度學習佛法？你應該點樣學習佛法？你要有智慧，你作出一個智慧嘅抉擇，係有智慧地去抉擇。所以修行係好唔容易嘅。天時地利人和都要配合，仲要咧。不過咁咧，人嘅智慧未必揾到適合你嘅道場嘅。其中係一樣方法，你求觀音菩薩啦，佢會有個指點俾你嘅，佢會指點你應該去邊度，點樣學習佛法嘅。好啦，我哋講完勤心所咧，就下一次咧，我哋繼續講善心所啊。咁我哋下一次再會。